有一段時間痛到好犀利嘅，翻工。反近排就一段時間唔係好麻木，唔係鼻啊，係好似木啊，即係麻木啊，好似總之嗰個木係唔舒服嘅，好似睇下先，我記得嘅。呢個話題我上次喺個信息度係啊講過㗎喎。嗯。你個諗法錯喎，所以有啲嘢個方向唔好錯啊，病痛方向唔好錯。呢個就係腰嘅第5粒骨頭。嗯。明唔明？呢個就第5粒骨頭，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個底骨。啊，pat pat 嗰嚿骨。你呢度咧個窿，打個譬如，睇唔睇到個窿先？係咪細咗啊？問題就係咁啊嘛。你做個工作成日要咁樣彎腰，咁樣起身，你咪會壓到佢咯。係啊。睇你張 X-ray 咧，你嘅骨刺唔嚴重？佢話我係做個神經痛藥啊。係，呢個都係。我每一個方向我答咗你先。第一，你嘅骨刺唔應該影響你咁痛。第二，你嗰種痛嘅路線同埋痛嗰種反應會麻會木咧。你係壓到神經，你個椎孔收窄咗。當你有活動，頭先你指出啦，你有啲彎腰啊、旋動咧，你就會更加明顯唔舒服。個問題就係有一段時間冇點做嘢嘅時，你就輕咗好多，唔會點麻木㗎。係啊，呢個咪就答案咯。我解釋明唔明先？首先要搞清楚，明白。你個知道同你嘅想法唔一樣。你份 X 光片咧答咗你啦。唔係咁樣，但係睇到係個所謂個椎孔變窄。下一個問題係咩咧？你嘅行為急、快、重，成日要咁樣嘅話咧，呢個你唔改咧，呢個唔係中醫、名醫、西醫。你想象下，你嘅日常同你嘅醫治比例數，夠膽講一個星期一次治療係用幾耐時間？你嘅日常係幾多個時間？1比100都唔止。即係你用1%去做醫治，但係你另外有99%咧就不停傷害身體。就冇用㗎，我知道㗎。其實我心裏好明白㗎。個工作個過程可唔可以放緩啲，物件輕啲，或者係穩手慢手啲？係啊，我做嘢要急啊！一睇到一做啦，嗱聲做完。唔好問點解會個腰會咁樣，呢啲一定係勞損，先嘅係勞累辛苦。但係你嗰種個性咧，擺上喺嗰種辛苦上面咧，急啊快啊重咧，呢種個性咧就會損傷身體。而呢個損傷再落去係咩咧？嚴重嘅就會即係傷害咗你個椎骨健康。即係而家你咁樣會發痛嗰種狀態，我已經會攤啦。所以冇得到你唔改。係啊。即係唔好咁急，唔好咁快，唔好咁重，留意自己做嗰個動作嘅姿勢。如果呢份工作上面你係我即係提出嘅，你話做唔到嘅，我轉工，轉份舒服啲嘅工，揾少啲錢。係啊。但係你唔有咁嘅想法嘅話咧，個健康一下滑落去，個問題一出嚟，學你話齋喐唔到㗎喎。到時要付出嘅代價仲更加大。我講嗰啲咧，你要做啊。我哋所以叫護理啊。你護理唔做唔得啊。之前知道佢裡面有原因嘛，那我就買嗰啲藥食嘛，嗱你治腰痛噶嘛。哎呀，食完夜晚嗰時，哎呀覺得嗰個髀麻痹咧。唔係你哋一般人或者有邊個親戚邊個朋友話邊隻好，呢個要由醫生去斷定你個症狀，適合配用乜嘢嘅藥。後尾到哎呀麻痹啦。我哋死啦，就痛到行唔到路啦，返唔到工啦。後尾又休息半個月。所以你哋用錯方法啦。我有一次仲衰啊！我嗰個同事佢又話：哎呀，有個師傅好啊，好犀利㗎，硬咗一次都唔痛㗎啦。一定嗌我去，我有去啊，仲衰啊！我同你講。呢啲咧就係你一般人嗰啲咁嘅所謂叫做認知啊、知識啊。嗱，得罪啲講句咩咧？即係對呢方面醫治嘅常識咧，就無知，即係冇認識嘅知道。就係無知。就因為無知就害咗啦。點解咧？你做咗仲差咗，係嘛？嗰種痛過之前啊。所以唔係你哋嘅諗法咯。而家我咁樣撳你啲肌肉咧，呢個位置落嚟咧，我哋所謂叫腰肌咧，你嘅腰大肌咧，好硬。我意思硬嘅意思，你睇啲地方，係咪好似有嚿嘢走下咁樣啊？其實應該經常按摩下、鬆下筋嗰就得嘅。有幫助嘅，好過你乜都唔做。但係咧，一個所謂叫做主導性嘅運動同被動性嘅
喐動係唔一樣嘅。但係你唔可以揾人亂撳㗎嘛，揾唔到好嘅師傅，有啲話撳死人都有㗎，我哋都驚驚地嘛。呢個事實嚟㗎。嗱，按摩推拿嗰啲咧就養生保健買舒服，即係就唔係治病。你呢種狀態係發緊病，就唔係用啲咁嘅方法。咁感覺到啊，左邊同右邊係咪實好多啊？係，兩邊都痛。係。你用到身體壞晒咯喎。哎呀！響啲痛唔痛？響又唔痛。響啲痛唔痛？唔痛。我哋所有個手法治療、手門功夫咧，除咗係從小練出嚟之外咧，我哋施行嘅過程睇人嘅。唔係個個都一樣嘅。嗱，你瞓正喺度，你試下又搖下，你覺得有喐下，你覺得有踢感㗎？你喐嘅時候會唔會又扯到你？冇啊。咁你遞下你嘅右腳嚟睇。我鬆咗好多啦。鬆咗好多啦係嘛？其實咧，我嚟睇會唔會同椎間盤突出有關係咧？腰有冇痛？冇。嗱，依家70度到，如果再上，80度喎，腰有冇痛？冇。好，去到90，腰有冇痛？冇。就係覺得啲肌肉掹住啫，係咪？拉緊啫，係咪？好，你嘅唔舒服喺你嘅所有嘅右腳，放鬆唔好用力，腰有冇痛？冇。好，80有冇痛？90有冇痛？冇。就係覺得肌肉拉緊係咪？咁就好啲，未必關個椎間盤事。即係個椎孔，即係環向神經系統中嗰個椎孔個窿。細嗰個窿細嗰個地方。係啦，嗰個出問題啫。咁講明唔明啊？聽到係嘛？就係你我話俾你聽，你嗰個聽到響手。係啦，腰五同個底骨嗰個椎孔4、5兩個孔，我同你拉翻開去。好，放鬆。老闆仔，又試下喐下隻腳，呢個肌肉感，呢個係你個腰會覺得扯嗰種感覺。腰冇扯，就係嗰條髀啲嘅緊啲，比之前好好多。雙手咁樣旋一旋個腰，左右唔係咁旋，你睇下喎，手喺前面，個人旋嘅時候個腰要喐。係啦，旋咯，個頭跟住佢，有冇個跟壓住？冇。拉扯咁，向嗰邊，有冇？就喺呢度緊啫嘛。我冇教你呢度啊，呢個肩胛位啊嘛，講腰嘅部分啊嘛。腰冇。冇啊，或者你嘅所以叫做有一個踏腿，一個所以叫抗吹，一個所以叫平衡，會唔會就話你嗰啲扯住？冇啦嘛。但係信我講，唔係睇中醫、名醫、西醫，行為唔改，好快脆又會翻轉頭。清楚嘛？清楚。好，可以，着翻件衣衫。唔該晒。唔好客氣。